呢個納米 SM Pro 9清潔液係專係俾一啲人又中意清潔，但係又唔想成日要做清潔工作嘅人，咁係真係懶人專用嘅。咁佢個優點喺邊度嚟呢？你用咗佢之後呢，佢個污漬啦、污垢啦、塵啦係冇咁容易咧重新覆蓋咗喺個物件上邊。你有冇用過呢啲帶翻身功能嘅清潔劑呢？佢個作用咧就係將所有嘅污漬咧全部起咗出嚟，咁然後起完咗之後咧喺個表面嗰度咧增加咗佢個平滑度，令到一啲污垢啦、污漬啦冇咁容易咧再黐上去。咁其實最邋遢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儲水嘅地方，我諗任何人都唔會走去清潔佢嘅。咁佢只要咧你可能每一兩個禮拜咧噴少落去。咁佢就將呢度嗰啲水嘅毛菌啊、病毒啊，全部通通自行清潔。你如果俾佢大約係1-2分鐘，俾佢撳到光，用到個光催化作用，個效果仲更加好。而家我將佢撳翻。其實納米咧，佢比嗰啲污糟嘢嘅密度仲要大，咁所以啲污糟嘢咧就冇咁容易黐咗喺用個納米嘅表面。